早晨啊，大家好啊，Jason 啊，又嚟翻呢個中樂潭嗰度咧踩單車啦。上次嚟嗰度踩300公里啦，咁啊上次嗰陣300公里咧，我係話分分鐘可能係最易踩嘅300啦。今次600公里就唔係同一個方向嘅，所以咧就未必一樣都係咁易踩。但係咧，我都好期待，佢哋都話呢條路線咧屬於比較容易嘅，咁我希望咧都係一條輕鬆嘅郊遊路線啦。咁咧今次咧我哋會環繞一啲咧比較單車翻嚟大陸踩單車多嘅車友咧比較熟悉啲嘅地方嘅，就包括咗咧廣寧啊、懷集啊、封開啊，之後肇慶啦咁樣呢啲地方咁樣去嘅，咁啊都值得期待。咁我哋咧今次嗰個比賽咧亦都有一個落地袋服務嘅，咁佢安排咗喺350公里嗰度咧就會有一個落地袋，咁咧非常之方便。咁我哋可以咧有時間換，有啲機會換衫啦，同埋我都 book 咗咧落地袋嗰個酒店咧，咁啊住1晚之後先繼續踩嘅。咁啊今日天氣報告咧就話咗會落雨啊，咁啊會雨轉啦，同埋咧溫度都比較高啦，32至22度啦，所以咧應該又未至於太輕鬆嘅。雖然就話爬升唔多，真係有等級嘅波只有一個嘅啫。咁啊啲就嚟開始啦，咁我咧準備去打卡先。一如既往咧，咁啊去北斗之眼打卡啦。而家5點55分啦。我哋係6點鐘起步嘅，影一影啦。其實咧就咁樣一個北斗微信裏邊有北斗之眼嘅小程式啦。咁啊咁樣進入翻活動啦。咁我哋已經喺起點個範圍裏邊啦。咁我就咁撳翻開始啦。咁就會見到已經打卡成功啦。咁啊，通常呢個位咧，我就會 screenshot 咗佢，咁就 OK 嘅啦。咁我就可以咧慳翻啲電啦，就咧將成個微信小程式咧拎走佢啦。咁就 OK，我哋準備出發。好似冇錄低到起步添。咁啊唔緊要啦，而家補翻啦。咁啊賽事嘅正式起步啦。咁就佢呢段路咧就話會交翻由咧呢個中樂潭嗰啲自行車協會嗰啲大神領騎先啦，咁之後咧出咗陣咧先至可以爬頭嘅，咁啊即係 rolling start 啦。咁啊因為呢啲地方咧比較窄啦，同埋多交通狀況啦，都好合理。之前咧喺香港踩一場400嘅時候咧，就起步前就出現咗呢個右邊槍手冇電啦。啱啱頭先我發現到左邊槍手冇電喎，即刻換電啦。咁啊，所以咧，其實我又變得好趕先至可以起到步出發咯。咁唔緊要嘅，但係今次係唔使遲咗出發，仲可以跟到主車群出發，非常之好。係。喂 ，keep going，keep going，keep going。好，大佬嘅。琴日幾點鐘到？10點到咯。轉波先。10點到。10點到啊！哇，瞓得好少啫喎。瞓咗個零鐘咯。個零鐘咋？係啊。但係剩350嗰度停唔停啊？停啊。停啊！會瞓一覺先。係。OK。好。留力今晚瞓。好。OK， 呢個戰術都幾特別啊！好啦，而家踩咗咧。唔係好耐咋，踩咗20公里到啦，咁啊開始進入呢個雨雲嘅空間啦，又 feel 到啲雨粉打落嚟啦。未算係好多嘅，但係咧根據天氣報告嚟講咧，就係我哋有預到係咁嘅情況㗎啦。咁啊陣間應該會越嚟越大雨嘅。而家嗰個陣間就要做一個 decision making 嘅位置啦，就係決定幾時要笠鞋套，幾時着雨褸，咁啊去保護翻個囉柚啦，同埋保護翻個腳板底嘅。睇下點啦，我哋好快可能就要做呢啲 decision making 㗎啦，要喺佢濕晒之前就要換。但係如果太早換咧，就可能會好焗咯。我而家咧就由阿志同埋阿卡姐帶頭啊，帶住好大班車友啊，哇！再高啲先。哇！真係好大班啊！哇！哇！真係好黐線啊！好熱鬧啊！好少我咁多人啊！即係我前面個風景係咁樣，但係擰轉頭係咁樣，正。而家咧踩到一條隧道底嘅位置啊！咁頭先咧經歷完一番壓踢之後啦，就拉開咗大部分嘅車手啦。咁啊，而家好喘氣啊！130幾心跳。
但係就爽一下啦，幾開心啊，同佢哋玩下。咁啊，我諗好快我就會俾佢哋吸翻上嚟都唔出奇㗎啦。而家會唔會已經喺後邊啊？睇唔到。哦，而家後邊得翻阿斌爺啫。OK， 好，繼續去食先。我又經過單位又跌入翻主車群裏邊啦。而家暫時嘅節奏咧就有兩個咧睇嚟係加大碼車架嘅鬼佬咧就帶住嘅，勁高。佢哋喺個單車上邊都高我哋前面比較高嘅選手咧，成個頭啊！哇，太誇張啦！咁我哋全部人就跟喺佢兩個後邊啦，因為咧都幾好嘅。佢兩個破風嚟講咧，絕對係成個貨車咁樣樣，超級勁。我哋又睇下後邊咧個墟冚嘅情況啦，好少可，好難得啦，所以影咗2次啦，就係超級多人啦，好爽啊，好開心，隨時咧褪前褪後啦，都可以揾到人傾偈，不得了。好啦，而家咧落出咗雨啦，咁咧勁大雨，我哋一離開條橋咧，就發覺地下係濕晒噶。咁咧我橋底着衫啊，我橋底着衫。好啦，咁啊而家咧成村人就喺度着褸啦，但係我要 set 好咗隻 cam。咁咧而家要睇下大家啲袋啊，邊個啲褸係最容易拎噶啦，咁啊可以走車先啦，係咪先？嗱，我就好快嘅啫，我換衫都要影一影大家換衫嘅情況先，跟住超熱鬧呢條橋底，大家一齊換衫，但係我都唔可以太慢，一路講嘢一路換先得。嗱，前面呢個袋咧都算幾實用啊，因為我件衫啦後邊仲有啲防磨膏咧，成件就咁求其塞住落去就算數啦。咁啊而家呢個鞋套咧就比較揦教少少，因為咧要除咗鞋先着到嘅，都幾難着㗎喺條街上邊。但係學阿路比話齋，而家唔着，唔通留翻清明先着咩？我戴泳帽啊，戴嗰個帽啊。我就唔使嘅，因為我破風頭盔嚟嘅。好啦，咁我已經咁樣笠咗個鞋套上去啦，咁咧拉翻落少少就係 OK 噶啦。哇！好啦，笠住。慢慢踩。搞掂。咁咧呢度又係拉翻落少少。好，咁樣咧扣住，笠埋個頭，搞掂。好，走得。哇！我換衫真係好慢啊。暫時呢一刻嚟講咧，停低咗啊，就有少少醃眼啊，即係啲汗流落塊面嗰度，但係 OK 嘅。咁啊，一換咗呢啲風褸咧，就停雨啦，頂佢個肺。而家即刻冇雨出，但係着住先啦。咁我而家咁樣拉開咗鏈咧，其實係唔熱嘅，但係咧我要戴翻對手襪啊，因為咧啲汗醃眼嘅時候咧，就冇咗啲手襪咧就抹唔到啊。咁啊追翻啲車友先 ，OK。正如頭先話齋啦，呢啲着褸嗰啲咧嘅decision making係最難做嘅。就好似而家咁樣樣，着完個地下係乾嘅，就係啱啱頭先嗰個位係極大雨，一瞬間都冇10零秒就轉個頭就俾個乾地嚟。咁啊勁難做決定啦，係咪先？而家你如果着咗啲鞋套啊嗰啲嘢，一定係冇咁好踩㗎。但係如果個雨唔係咁樣即刻停嘅，而家就落去嘅，咁你當然係着咗鞋套冇咁快，隻鞋冇咁快濕啦。咁啊可以即係時間長啲都舒服啲啦。所以咧件事就係咁難㗎啦，就係因為天氣變幻莫測，幾時着幾時除，超難判斷，就係咁。咁咧根據呢個 group chat 啦，我哋睇得到我咁樣搞完一輪之後啦，係落後咗，就應該係落後咗去2公里，就係因為頭先咁樣着個鞋套，所以影響都好大。咁啊希望冇咯可以遇得翻佢哋啦。其實估唔到佢真係咁快停雨啫，哇頂唔順啊，熱得滯啦，又着翻件衫啦，又除翻件雨啦，着翻呢件普通薄 jersey，
哇舒服翻好多。咁啊，而家咧就睇下可唔可以勾屈翻咧。啱啱我趁我換衫爬咗個頭嘅車手啦，個距離同阿雞比距離相差已經擴展到3.7公里啦，所以CP1 之前要追翻去都應該冇乜可能㗎啦。哇，好開心啊！咁咧，我喺度踩下咧，就遇到一個印尼嚟嘅大哥啊！咁啊，印尼嚟咧都唔緊要啊，竟然佢有睇過我嘅 channel 啊，好開心啊！咁啊，但係其實咧，佢可能係阿 Jeff 幫我推廣我個 channel 去到印尼嘅，因為佢話佢同阿 Jeff 咧喺馬拉咧同場咧踩過嘅，所以就可能咁樣認識到我啦。但係我亦都覺得非常之神奇啊！咁就可以喺踩咗下過程中遇到一位印尼嘅選手，竟然係識得我，問我係咪拍 YouTube 嗰個，非常之開心。好啦，而家咧入到個醒啦，咁咧咁一睇個地圖啦，喺嗰啲 group check 嘅車友位置啦，咁啊見到最前咧雞比，之後咧 W 係阿俊，咁之後咧我後邊少少就係 Patrick， 咁啊得佢哋3個有 share 到 live chat 俾我啦，咁就係而家咁樣喺個鎮裏邊咧，其實見得到咧係爭幾個街口度啦。哇！人哋着住對 Ons 跑鞋，踩住個平踏。好啦，而家咧真係上橋啦。睇地圖嚟講咧，而家應該過河噶。咁啊，我哋睇一睇，上到去睇一睇條河景聲。大家都急不及待睇條河景啊！踩到咁鬼快，啲欄杆好高啊！我盡量將隻 cam 對齊啲欄杆啦，希望可以睇到出邊景色啦。其實幾靚啊！我覺得咧，同去到日本係差唔多嘅，即係一樣都係河側邊啦，有啲草地啊，有啲散步徑啊，中間仲有個島仔添，幾靚！哇！不過俾前面嗰啲拉爆咗，好回下氣先。前邊咁條咁斜嘅路嘅，睇地圖嚟講應該冇第二條路噶咯喎，即係話要上車咯喎。好，我估呢個應該就係到頂啦啩，但係係一次係啦，因為阿進一點咧突然間加速咗，我估係啦，好辛苦。咁啊，佢都好熱啊，好辣眼啊啲河。水嚟講飲亦都係好頸渴，可能因為熱啊，同埋開始有少少肚餓咯。咁啊，但係都未夠，都踩咗2粒零鐘。咁我其實4點零鐘食早餐嘅，所以的確又就嚟4粒鐘啦，所以又開始餓啦，都合理。通常咧第一段咧係要食一啲餅仔先得嘅，因為食早餐到起步咧係有啲時間差，所以咧就踩唔到100公里先至食嘢。但係 CP 同 CP 之間嗰啲咧捱到4-5個鐘咧，平時都捱到嘅。係啊，好攰啊！咁樣隻 cam 先，咁啊應該就嚟到啦。好啦，而家咧穿越嗰啲農村，可以俾我留一留腳。哇，好攰啊，抽晒筋啊陰公。但係我見到仲有10零 K 到呢個下個 CP 啦，我又唔想食嘢住啦。雖然餓啦，但係我哋要學識得咧，正餐之前唔好食零食。係啦，細個都應該有教過㗎啦。就算餓，就算隻腳抽筋，就算唔係好俾到力，但係我哋捱一捱啦。咁你陣間咧食飯嘅時候咧，個胃口就會好啲㗎啦。如果你一食咗嘢咧，就會冇咁開胃嘅。所以咧，等一等就係我覺得最好嘅方案嚟嘅。哇！而家咧好逆風啊，
咁啊啱啱上咗段斜掣啦，而家真係好辛苦。咁咧喺呢個嘉明嗰度咧，就見到咧雞髀咧已經去到 CP 嗰度啦，係啊，咁啊停低咗，見到紅色，咁我相信我同個 CP 都距離都唔算遠噶啦。我要除咗個鞋套先啊，個鞋套而家哇真係個天對佢哋真係好啊，竟然唔落雨。咁啊唔落雨之後着咗個鞋套咧，因為鞋套有少少阻礙個腳腕個喐動啊，所以咧就變得咧其實個小腿比較辛苦咯。所以去到我會除咗個鞋套啦，之後順便咧洗一洗個鞋套先至帶翻好去咯。好啦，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 CP1 啦，踩咗100公里到啦。前邊應該會見到啲隊友食緊嘢嘅，及先。咁啊呢度 CP1 啦，但係咧，我認為大家唔好喺度停啦，就係盡快揾到間餐廳一齊停低食飯啦，好唔好 ？OK， 好啦，咁啊行前多幾步啦，見到呢間腸粉王啦。再行我驚離開個鎮㗎啦，咁啊可能冇嘢食啦，所以咧就入嚟呢間腸粉王食嘢啦。我順便會去買美宜街度買水啦。咁啊呢度叫做幾方便啦。咁啊希望其他車友見到我架車，即係入嚟呢度食嘢啦。OK。咁啊到咗啦個豬雜，呢個係米粉啊，係啊，都所謂嘅豬雜啦，都唔係我哋心目中嗰種有豬潤啊嗰啲咁嘅豬雜咯。咁啊，但係都幾豐富嘅，估唔到咧幾好食喎！我有陣時咧食呢啲最怕佢咧好腍啊嘛，但係唔係喎，彈彈地牙喎，正喎呢個米線，唔錯。咁啊，而家呢食啲濕嘢真係啱啱好，不得了。好啦，咁我哋而家食完咧就再出發啦。咁下個 CP 咧就喺懷集，就仲有120公里先到嘅，都有翻啲距離啊，的確真係。OK， 咁我哋而家繼續前進 ，Go Go Go！ 哇！加油！好啦，咁咧又遇到一啲新嘅香港車友啊，即係又覺得你慢啦，跟住係咁扯啊 Jackie， 呃人㗎，好容易俾佢扯爆啊！10分鐘點追啊？唉，哇！而家好爽啊！跟住呢位大 power 嘅選手高速咁前進緊，雖然 CP 又有成82公里，實在諗嘅話都有少少覺得氣餒，但係唔諗嘅距離，淨係享受而家呢一個速度感咧，實在好過癮，好開心。後邊仲有啲嘅，不過頭先一輪高強度咧就扯甩咗少少啦。咁啊，而家咧上斜咧。佢哋應該好快會吸翻上嚟嘅，相信影唔到啊，太遠啦。架 Feta 一上斜啊，就扯爆我哋啊！即係200幾火係會俾你拋嚟嘅，即係勁瘦咯，黐線！如果我嘅體重，我諗我要350火先跟到佢，太難啊！喂，而家落斜之前一定要黐翻住個尾，食翻住個氣流先得。OK。之後一落斜呢位 Feta 就收油。嗱，呢啲咧就係拉爆人嘅戰術嚟㗎啦。正常咧帶車咧就落斜又補翻兩腳咧，等後邊可以順便留車嘅。但係咧，如果想拉爆人咧，就好似佢咁，就咧淨係上斜俾油，上到頂收咪拎，好險惡啊！呢個單車界就係，大家小心啲。我係水閘啊，呢啲係。而家見到一個湖啊，好靚啊！影一影佢啦，趁得閒屈機啊，喺度屈我機啊，嗰個上斜。今場真係好多香港熱車友，但係今場條路線咧，可能太多平路啊，好多大車。其實係冇上一場400咁開心。上場雖然多山路，但係啲路靜好多。哇，好痛苦喎，好鬼熱啊！哇，好想除咗條巾去啊！條頸好熱啊！但係咧，頭先間唔中有好大沙塵啦，又好需要條巾咧去擋一擋喎。但係其實條巾咧一遮住個鼻咧係唞唔到氣嘅，都好辛苦，隔得犀利嘅滯。所以咧，好尷尬。喺大陸踩單車咧，啲沙塵好犀利，好辛苦啊！咁我而家得翻
半支水啦，所以咧見到呢度咧，哇，仲見到大佬傑佢哋添，哇，咁啊飲啲水啦，同埋我想飲啲補抗力啦，唞一唞先，同埋個人攤凍翻少少個人啦，咁我覺得 OK 嘅。哇！而家嚟到廣寧體育館啦，嗰陣時就係喺呢度起步噶啦，就踩一個好似100K 嘅活動啦，但係都好趕嘅時間，因為即日要搭翻車翻香港。哇！就嚟翻呢度咯，廣寧啊，咁啊準備轉燈出發。哇！好多大車啊！不過我哋而家經過緊一條咧起得好靚嘅路啦，啲燈啦起得超靚啦，同緊啦Roy 啊、Jack 啊嗰啲一齊踩緊啦，咁啊 OK 嘅，跟得有少少吃力，不過佢哋大體上都會等埋，所以咧我哋維持住咧大概30頭嘅速度啦，去前進啦，咁啊都順利咧征服咗好多里數，咁啊而家咧剩翻40.5 K 咧就會去到 CP2 啦。我哋希望捱到 CP2 先食嘢啦，食得耐風味都係要玩嘅。咁啊，而家就輪到我負責做火車頭啦。頭先我哋入嗰條隧道咧，係直情係開咗頭燈啦，都係漆黑一片嘅，因為我哋個全視線咧係黑晒噶嘛，佢隧道入邊冇燈嘅。咁我將個頭燈再較高咗2格啦，都係睇唔到，即刻除眼鏡先可以睇到路咯，都好誇張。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雖然仲有20 K 到先就已經到呢個 CP2 噶啦，不過大家都好謝，其實都好攰啦。咁啊，所以咧見到有間餐廳，咁就喺度食啲嘢先啦。咁啊都唔知有咩食㗎，不過成個鎮咧係得一間嘢嘅啫，係啦。哇！頭先間嘢唔想做我哋生意啊，咁啊唯有走啦。即係佢冇炒麵炒飯嗰啲都冇問題嘅，我哋嗌餸食，再加白飯咯。但係嗌餸嘅時候咧，又好似嫌3嫌4咁樣喎。咁我哋而家咧唯有繼續碌住先，揾第二間食啦。好啦，而家咧2點01分啦，咁我哋咧就踩咗就嚟200公里啦，即係踩咗8粒鐘啦，200公里啦，其實好快㗎啦，我覺得即係呢條路真係算做好平坦啦，係有啲少少暗斜上落啦，平時都係。咁啊，而家都仲未食到飯嘅，咁但係咧，哇，200 K 中間淨係食過一餐飯咧，都創我紀錄㗎啦，我相信都。睇下風景先，揸下流灘先，哇！仲有10公里啊！10公里，興奮嘅，但係唔好逼得自己咁緊，真係俾唔到啲咩力。頭先上斜俾人拉上200火都想死而家。哇！而家咧超級熱啊，咁啊都好多車啦。哇！車標寫住36度啊，真係好熱。上斜嘅時候咧，即係有啲頭痛 feel 咯。有少少中暑嘅先兆咯，咁啊，但係仲爭少少，我哋其實 OK 嘅，係有啲先兆啫，未真係中暑嘅，咁啊飲多2啖水，因為仲有幾 K 就可以有補給。但係地圖上邊咧已經見到疑似 CP 嘅啦，地圖我已經見到蛙人停咗喺 CP 度咯。呢隻係咪我嘅午餐啊？呢隻入咗醒啦。個人都醒神翻啲啦，慢慢碌啦，慢慢碌去到 CP 嗰度，打埋個卡，再揾食，咁就個人咧就精神爽利咯，因為同時間又有 achievement， 又有飽腹，又可以休息，咁啊，即係最開心係咁樣噶啦。我想講咧，嚟到 CP2 附近揾嘢食咧，其實嘢食都多噶。但係全部都冇冷氣，好熱啊！咁我揾到呢間雲吞麵，行入去涼涼地，仲要有風扇喺頂，咁啊可以降到溫。咁所以我哋就入去入邊啦，就食呢間啦。OK，我連個電話都興合合。呢度有冷氣，實在太舒服啦！就
就係呢部冷氣機。咁啊，慢慢嚟啦，佢仲話俾我哋聽，出邊有水龍頭可以洗頭啦，仲有廁所啦。咁佢哋去咗廁所先，咁我就洗手洗頭先，係啦。雲吞麵加牛腩，咁啊得一種麵，就係呢啲細麵呢啲，試下佢咩味先，還可以啦。係一個牛腩，不過冇香港嗰啲咁好食講。哦，嗰啲係魚蛋嚟啊，唔同我哋嗰啲唔太一樣啊，都幾特別，都 OK 嘅，OK 嘅。咁啊，當食呢餐濕濕地又幾舒服嘅，同埋最緊要有冷氣啊嘛，係咪先？好，搞掂，食飽飽，瞓咗個晏覺，涼翻個人。咁啊，而家再浸濕晒啲 gear，咁啊再出發。咁啊，又好彩喎，又見到阿俊啦。又見到阿 Ellie 啦，又見到阿志喎，全部喺翻同一間食喎，因為方圓得呢間有冷氣咯。咁啊，算佢哋知訂啊。咁我哋等埋阿俊，咁啊阿俊如果行嘅話呢，咁我哋就出發啦。好啦，而家呢去到懷集呢，見得翻呢以前喺度玩呢個磨房嘅懷集呢，喺呢度起點嘅，係踩呢條路嘅。咁啊喺後邊嗰條咯，咁樣咯。咁啊〜都唔記得拉翻低個面罩，因為頭先好大沙塵，咁啊見唔到樣啦，所以咁我哋而家呢就食完飯啦，出咗嚟啦，咁個情況呢就好曬啦，同埋沙塵好犀利啊，咁啊但係呢，其實而家因為我臨出發之前呢，就浸濕咗頂帽仔啦，同埋呢條面巾啦，所以呢，個人就未熱嘅。同埋都攤咗咁耐啦，所以咧核心溫度降低翻啲啦。我突然間有一段呢啲啦，未鋪好嘅路啦，係滾咗超級大嘅咯。不過我哋慢慢踩，其實同埋而家暗落斜，問題不是太大。哇！前邊嗰座怪石咧，唔知會唔會就係其實我哋踩懷集啦，其中一個 CP 就喺個石底嗰度咧，係咪就係呢一嚿咧？我都好好奇，想知道睇一陣間會唔會經過佢個底嘅先。係佢啦，踩磨房懷集嗰陣時嗰個石啊！耶！自拍一下先。但係入邊好多大媽唱歌喎。哇，幾肥！我哋呢，而家呢，大家好似都好謝，因為其實烈日當空啦，就踩得好辛苦嘅。咁啊，佢哋見到所以就揾咗間便利店啦，停低休息下先啦。我啲仲食 gel 喎，真係，對於到咗便利店都要食 gel，太奇怪啦，太奇怪啦啲人。每次停一陣啦，降一降溫啦，個人就會舒服翻好多。直接踩到去好熱嘅時候啦，咁又會有一種好中暑好難頂嘅感覺啦。其實都主要因為熱得滯啦。我頭先咧去到便利店啦，飲咗個寶礦力啦，咁就淋一淋咗個頭咁樣。咁而家再出發舒服好多啦。但其實咧啲太陽都係刺眼，但係呢條路好靚啦。咁啊，仲有成100K 多啲先至可以去到下個 CP 啊！絕對唔簡單啊！咦？呢度下洲村啊，條路勁靚啊，起得個個都讚呢條路好滑啊！雖然要上少少斜，但係大家都好似好樂意咁上呢個少少斜啊！側邊呢，側邊好多田啦，都係好靚嘅，喺呢個陽光照射落嚟，閃靈靈咁樣。側邊有好多奇山異石啊！呢度斷開咗添啊，中間，哇，成個麥當勞咁啊，幾靚！同埋呢條路真係好滑，好順暢，踩得好舒服，真係不得了。雖然減速帶都係有減速帶嘅，但係而呢啲咁樣呢啲咧，好順好順，真係好好踩。咁啊，冇乜特別㗎啦，淨係睇下啲風景嘅啫。
我哋而家入咗嚟呢個叫長安鎮啊，咁啊超多車，同埋都好熱鬧啦，好多人啦，咁啊呢啲成街一齊，哇唔得，唔好拎隻 cap 出嚟，係成日要收臂力，因為真係好多車，係啦。好啦，我哋而家啱啱離開咗金莊鎮啦，仍然都係好頂峰啊，踩得好辛苦，只能夠慢慢踩啦。咁啊，睇一睇風景啊，都真係幾靚。好啦，咁咧而家咧就仲有30K 度啦，就預計食飯點啦。咁就大家都有啲倦意啊，同埋個太陽都真係未收，所以咧就嚟呢度咧就唞一唞先。咁啊，大家啦泊低架車啦，唞一唞。咁我順便咧幫隻 GoPro換電先。哇！日落啦，就快日落啦，7點鐘日落，而家6點半。開始見到夕陽，呢邊都好靚，呢邊，哇，爽啦！好，踩到30K 揾飯食，我哋而家入山區啦，咁就陰涼返啦，所以咧就俾到啲力啦，爽快返好多啦。咁佢咧每個上又好似唔係好金咁，上少少又落嗰啲斜度亦都係足夠斜，可以直接放臂力就落去嗰啲咧，所以而家即刻爽快返啲。呢條橋起得好靚喎，望出去啲梯田超級靚喎。哇！呢間飯店出邊咧有條咁靚嘅橋啊！而家294食唔食咧？我呢個都困擾喎。好啦，大家咁而家咧踩咗13個鐘頭26分鐘啦，咁我哋終於踩完300K 啦。咁啊，大概仲有50零 K 啦，就到我哋瞓覺嘅地方啦。咁好值得鼓舞嘅，咁亦都可能係我最快嘅300公里啊！即係13個半鐘都唔使踩完300公里。好，所以證明呢條路線真係呢最少頭300公里啦，真係好簡單。咁之後簡唔簡單呢？我哋之後再睇下。好啦，我哋食完飯出返嚟啦，咁啊涼返少少啦，但係都未算真係覺得清涼嘅感覺。咁啊應該上車都會有少少熱嘅。咁啊同埋一出餐廳呢，就俾阿莊啦同埋阿卡車捕獲咗啦。依家莊喺隔離咯喎，你卡車後邊啦 ，OK。睇住，慢車。好，頭先成功發揮到瓜科嘅優勢。好啦，我終於入咗呢個 Cat 4嘅波啦。咁啊，95米爬升，1.4公里長，睇落去都唔係太辛苦，都真係好熱啊！咁頭先嗰啲 rolling 嗰啲咧，都累積到啲熱力喺個人嗰度啦，所以咧就結果本身諗住呢個 Cat 4嘅波可能可以均一均面對佢，不過已經好熱，所以咧變咗改變策略，開始啦，改變策略咧，慢慢搞上去算啦。咁你就嚟到 CP 都要爬個咁嘅波啊！佢係一個冇等級嘅波，但係咧一開波係9%，好係，所以咧拉爆咗個人。而家平翻啲啦，我都唔俾力啦，慢慢上埋嗰少少去，就可以碌去終點，唔係碌去
瞓覺點。唉，到啦應該係咪啊？見到啲石，係啦落斜。好啦，我哋終於入呢個鎮啦，仲有2.3K 就到 CP 啦。哇，好靚喎！但係2點幾 K 我聽朝係唔會過嚟食早餐嘅。我打咗卡啦 CP 山，咁啊剩翻400米就碌到去啦。一身而家即係個心情即刻鬆晒。哇！咁啊呢個鎮都幾怪，一級即係黐住個山嘅，同埋好多啲渠啦，好恐怖啦。雖然我頭先碌過咗去都冇事，但係啲烏龜會好恐怖啦。會有間麥當勞喎。哦，阿 Y 人應該入邊瞓緊。好，搞掂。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嚟到酒店啦，咁啊入去 check in 啦，好攰啦，咁啊10點半啦，聽朝就5點鐘再起步 ，OK， 咁啊 check in 先。好啦，我隻咪都冇電啦，咁啊今晚就住喺呢間酒店啦，超級靚，成個呢個封開咧得呢間係靚㗎咋。其他全部都係超級舊啊，所以呢間要搶。如果而家先入嚟 walk in 嗰啲，全部都訂唔到㗎啦。係啦，咁我好好彩訂到呢度啦。咁我唔講咁多啦。真係沖涼，盡量休息得多啲。咁啊，聽日開開心心咁踩埋嗰270K。好，聽日見，拜拜各位。好，早晨啊！咁我哋啱啱而家退完房啦，咁啊集齊晒所有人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發下半場。間酒店真係好舒服啊！即係咁舒服嘅酒店瞓得咁短暫咧，簡直係非常之唔夠滿足啊！但係其實我哋嚟到呢度嘅目的係就係踩長途啊嘛，所以我哋就踩啦，快啲踩到翻去終點嗰度先至再瞓過啦 ，OK？ 咁啊邊行邊講。哇，5點鐘起步咧，太陽都未日出啦。好似都應該5點零鐘日出嘅喎，但係估唔到原來咁鬼黑喎。不過呢度而家仲有街燈嘅，都睇唔到呢個江濱定濱江嘅景色添。好啦，咁我哋咧離開咗酒店之後咧，就沿住呢條咧好直嘅大道啦，喺度行啦。咁啊，大家都未熱身啦，所以咧就叫大家唔好踩咁快啦。喺度先鬆咗腳先，warm up咗個人先，咁啊會好啲嘅，會少啲問題出現嘅。咁而家呢個鐘數條路係完全冇車好靜啦，所以都踩得幾舒服，慢慢嚟啦。咁啊好勁啊！佢哋真係，琴日嘅 pacing 都好快，比佢哋大到，所以真係好勁。咁啊〜令到我有充足嘅睡眠，都唔充足㗎啦。不過令到我比預期中再早咗個半鐘到啦。我以為自己大概12點鐘到，結果大概10點半鬆啲就到咗，所以都幾好，又瞓多咗，又可以拉下筋，洗下衫，都好多嘢做咗。所以雖然瞓覺未必有多到，但係成件事可以冇咁趕咯，攤慢少少做啊，幾好。咁啊，而家我哋未食早餐嘅，咁但係就碌住先嗱，一路熱身一路碌住先，直至見到早餐店我哋就可能一齊入去食咯。哇，好啦，而家清晨咧見到啲風景啦，咁啊呢度有條橋，吊橋啊，幾有型啊，起得。好啦，咁咧由集合5點鐘集合啦，咁啊集合完搞少少嘢之後出發啦，咁而家6點04分啦，咁我哋咧就揾到間早餐店咧，幸福餐館啦，咁啊睇下有冇得食先。有啊，有嘢食噶，咁好啦，咁我哋就喺度食嘢啦。即係買咖啡。
呢間幸福餐廳啦，真係幾好食啦！佢嗰啲雲吞啦，裏邊個湯都勁好飲，我哋飲好多啦。咁啊，食個腸粉都好滑啦，之後就喺隔離買咗支咖啡飲啦。咁啊，好滿足。咁啊，喺度食下嘅過程中咧，都見到好多咧熟悉嘅車友咧喺側邊過啦。然之後咧，亦都見得到咧其他香港車友咧，我哋食完啦就接力啦，就繼續食翻我哋未食剩嗰啲啦。係啦。咁啊，而家咧踩咗咧，而家7點半啦，踩咗25個半鐘頭啦。咁啊，終於踩咗400公里咯。考慮到我哋咧瞓咗咁多覺嚟講咧，簡直呢個成績非常之值得鼓舞啊！雖然咧呢場活動咧就超過600K 嘅，成620幾 K 嘅，咁但係我唔諗咁多咯，嗰廿幾 K 臨尾先考慮咯，當住佢600K 咁諗啦。咁啊，完成咗2/3啦，有時間揸手啦。好啊，轉個頭入咗一個城鎮啊，都幾旺下嘅喎，啲樓都起得幾高下喎。見到啲餐廳都比較市正嘅喎，所以咧我其實諗起咧，即係肇慶附近呢啲啊，都應該係發達少少嘅，就會比琴日經過嗰啲廣西嗰啲廣寧啊、懷集啊嗰啲啦，會更加發達嘅。所以咧，我有覺得有啲預感咧，就係今日嘅 lunch 可以食好啲咯。出翻個醒啦，我哋又上翻嚟 G321啦。咁啊，其實原來兜咗去個醒度，但係其實可以沿住 G321都應該係直去到嘅。不過我哋跟翻路線踩咧，咁啊就會冇錯啦。咁啊，一睇到呢個位啦，就有個寶塔咁嘅嘢啦。呢個角度睇呢個寶塔啦，就更加清晰啦。見到一個廟，三元塔啊，佢叫做。OK，喺前面抽車啦。好啦，咁啊，大家咧玩咗一段呢個大直路之後啦，都嘔嘔地啦，好頂峰啊，其實都。咁就而家咧就揾間士多，咁啊休息一下。好熱啊！而家9點45分啦，但係出邊咧已經好曬啦。咁啊沙塵都好犀利啦，啲路亦都好燉啦，順唔到去啦。咁所以咧，而家大家咧就喺呢度停一停低先啦，當係回一回血先啦。咁之後我就濕一濕條面巾，之後笠條面巾降溫先。好啦，呢度見到又有一條大橋啊，仲駁住個隧道添啊，穿入個山裏邊咁啊。咁啊，影下呢啲車友先。哇！突然間中暑 feel 啊，咁啊俾唔到力啊，咁啊甩咗佢哋啦。而家就一個人踩住先，咁啊希望到補給點咧可以回入翻佢哋。但係咧冇水啦，係咁飲水咧，已經得翻一啖水喺度，咁所以咧就冇辦法啦，唔可以再俾休住啦。好熱啊，真係辛苦啊！咁好啦，我而家中咗暑啦，咁啊嚟到呢間中石化啦，咁佢哋我喺嗰個洗手間嗰度咧就淋咗個頭啦。好，咁啊呢度有冷氣，就呢度飲完先至出去繼續追翻佢哋。好啦，而家咧中完暑之後咧就嚟到呢個鎮啦，就見到佢哋補給啦，會入翻佢哋啦。咁啊，其實呢個鎮都其實望落去都幾靚喎，因為咧全部建築物都係橙色嘅喎。咁啊，亦都唔會起得太高啦。結果好有呢啲旅遊點嗰啲小村嗰啲地方嘅感覺咯，即係遠處又望到條江嗰個位啦。我哋咧而家咧仲有14公里啦，就去到 CP4啦。但係咧我都好難捱啊，因為咧太陽而家咧完全咧出晒嚟啦，咁樣曬住啦，就係一直都覺得好悶熱嗰種感覺啦。俾唔到力啊，好似一俾力咧就覺得好暈啊。
係真係熱得就係個核心溫度好高啦，係啦，咁啊都係咁噶啦，即係唔好要求自己踩咁快咯，只能夠咁啊我當然希望可以捱到去 CP4先至休息啦，但係如果再晏啲、再熱啲嘅話咧，咁可能中間要加好多咧降溫嘅 break 先至得啦，係啦。而家大概仲有5K 啦，就去到下個 CP 啦，但係呢條路超難捱啦，因為超曬啦，順便睇一睇風景啦。講唔到咁多，條路好蹬，跟翻前邊先。好啦，我哋終於到達呢個 CP4 附近啦，仲爭少少可以打卡。咁啊，就去一間中石油站啦，即中海油站啦。咁啊，唔知附近會唔會有嘢食咧？咁估唔到原來呢度真係有一間快餐店啦。好啦，原來要12點鐘先有飯食啦，咁冇辦法啦。咁我哋咧踩落少少啦，咁啊入翻個大鎮裏邊啦。其實都唔係好多嘢食，因為我哋沿住鎮嘅邊緣咁行啦。咁但係呢度見到一間咧有冷氣嘅，上邊嗰個吉利冷氣仲運轉中嘅。咁所以咧，咁啊掂啦。咁我哋喺度咧休息啦，食餐飯啦，降一降溫先啦，咁之後先繼續上路。好，食飽飽，咁涼一陣冷氣都好舒服。咁啊，亦都見到阿志佢哋喺度啦。我哋啱啱食完騰通張台，就輪到佢哋食㗎啦。雖然熱辣辣，咁但係咧而家咧斟埋啲凍水起身咧，咁啊繼續上路啦。即係唔踩就唔會完嘅，所以係咪都要踩住先㗎啦？係啦。咁我整濕咗嗰個頭巾啦，咁啊暫時呢一段會涼翻少少先嘅。哇！踩下突然間有幾個名車 logo 啊，有法拉利啦、保時捷啦、林寶堅尼同埋瑪莎拉蒂喎。哇！好似好勁咁喎。好，啱啱喺呢個油站嗰度咧完成咗個短 break 啦。咁我都開咗個大啊，因為琴晚住酒店嗰度咧結果去唔到啊，即係試咗3次都冇嘢屙，但係踩下咧就有啦，陰公。咁啊，搞到又要踎住呢啲好多烏蠅嘅廁所啦，真係好難頂。好啦，而家咧我哋呢個地方咧就叫鼎湖啊。咁啊，好似頭先佢哋話咩有鼎湖啤酒喎，我都唔知。咁啊，因為咧油站嗰個職員哥哥咧就話咧呢個鼎湖咧呢個地方咧逢咗3點鐘就落雨㗎啦，所以咧佢就叫我哋3點鐘之前要好離開鼎湖啦。咁所以咧就導致而家咧就睇下我哋可唔可以離開到呢個鼎湖啦。咁啊，上面有啲烏雲喺上邊嘅，的確係，同埋咧感覺上係好翳焗嘅。油站哥仔真係冇呃我哋啊！哇，不過係2點啊，唔係3點啊。而家2點鐘即刻落出嘢，哇！仲要大粒，哇！啱啱落㗎咋。不過是好是壞咧都唔清楚，因為好熱啊嘛。而家落雨可能做到降溫嘅效果，但係要睇下佢幾大雨啦。因為如果揼到咧啲鞋濕晒咧，咁樣都係好難受嘅。而家我哋個破風手咧，張凳咧鬆咗，要扭翻實佢。咦，雨又大翻咯喎。OK 喎，我唔太討厭呢個雨。雖然其實都好大雨，唔知鏡頭影唔影到啦。但係因為我個人就係好熱啊，所以我對於淋水呢件事咧係絕對 welcome 嘅，簡直係。哇！落雨咧，佢哋吸翻上去啦，但係佢哋成 team 人都冇泥擋啊！哇！啲射程好遠，啲水彈到，你睇，就算有個泥擋啊，都見到下邊啲水幾咁澎湃㗎啦，無啦啦咧就被地圖嗰條路線啦帶咗入嚟條咁樣嘅村路啊。咁啊，而家停咗雨啦，但係點解突然間入咗條村路嘅咧？太神奇啦！我睇地圖咧就覺得咧，其實頭先我哋應該直行到尾十字路口左轉係 OK 嘅，但係咧結果地圖係就叫咗我哋入嚟呢條
村咁樣樣，迂迴曲折咁樣樣咯。咁但係照道理應該繼續向前行啦，就可以去返大路嗰條路嘅。OK，而家我哋又去咗一間中石化嗰度休息一下先。望到個里數，覺得好似爭好遠都未到咁樣咯。即係如果呢場係一場1000公里嘅話，我見到100公里，我覺得就到。但係呢場係一場600公里啦，仲要我已經踩咗500幾公里之後，仲有100公里咯。咁就一出翻嚟，哇！頭先落大雨，而家蒸籠咁樣喎，勁曬喎！哇！好刺激喎，實在真係。哇！呢條路咧，超級多大車啊，沙塵滾滾啊！都幾惡劣下。好，呢條橋叫馬房大橋啊，上咗個橋頂啦，可以睇下啲風景啦。哇！啲駁口位咧好闊啊，小心啲啊！你見到呢度見到運沙船啊、貨櫃啊呢啲嘢咧，其實都解釋到點解呢度咁多大貨車咯，係一個重工業嘅地方啦。係啦，就睇下埋條橋啦，馬房大橋啊，哇，都幾靚啦，有主道有副道，仲有條行人路，踩下見到2位車手喺前邊啊，疑似係 DK 同 Ivan 啊，咁啊，睇下咪真係佢兩個先 ，DK，Ivan。好啦，而家咧我哋踩咗咧成574K 啦，咁啊理論上我哋本身應該得廿零 K 就可以到600K 呢個位啦，但係其實我哋對距離終點啦，仲有50幾 K 嘅咁樣樣，所以補呢個水先，咁啊同埋我有啲肚餓，買少少小食食下先，最後都揾咗包薯片食個薯片之後就斟埋水。到啲鐘數就係想食啲垃圾食物㗎啦。而家收咗太陽啲，但係仲係潮濕啊同埋悶熱嗰種感覺。咁啊頭先咧落雨嗰段時間咧，我對襪已經濕咗㗎啦，所以其實都唔係好舒服啦。然後着住濕襪啦，踩埋嗰幾廿 K 去咧，翻到酒店再塞啲紙巾入去隻鞋嗰度啦，咁啊希望聽朝翻香港嘅時候咧，可以着翻對乾爽嘅鞋翻香港啦。前邊嗰個應該就係熊仔啦，熊仔幾有型，踩到嚟而家精神爽利，哇容光煥發咁樣樣。你點解覺得我係精神爽利咧？嗱，佢而家仲好有氣力咁樣樣，好有氣有力咁樣辯解添，用佢嚟做背景，我哋影埋個風景俾大家睇，哇不得了，美人美景。我都係退翻去後台啦。係啦，咁樣樣啦，好開心啊！keep 住咁樣樣，間唔中遇到香港車友，實在幾過癮嘅呢件事。不過咧，剩翻呢啲里數咧，大家都係互相扶持啦，係捱落去㗎啦。無論幾多公里咧，最後嗰啲都係特別難捱嘅，係啊。又入咗一啲村路啦，今次呢一條好靚，有呢啲花，有少少花田啦，咁樣樣。哇！但係前邊路很難啊，希望單手唔好炒車啊。OK， 好彩我的是瓜父啦，勁神奇啊！突然間行條咁樣嘅路，哇！以為咧冇晒山路啦，點知咧整個咁樣嘅斜路啦，都好斜下，都爬得幾高下而家。好啦，我哋而家咧，大家企喺度咧，就因為咧，我哋咧已經踩到598K 啦，因為前邊嗰啲路未必咁靚啦，喺度講啦，當600K 先啦。我哋5點50分，即係我哋唔使36個鐘頭就已經踩咗600K 啦。其實 OK 嘅，
幾理想㗎，係咪先？但係我哋同個終點距離仲有成33點幾 K 喎。真係離晒譜。咁咧，但係咧呢度咧，我順便講一講俾大家聽咧，就係喺 BRM 嘅活動裏邊啦，所有嘅 CP 啦，咁住個里數咧去講個 closing 時間嘅，唯獨個終點咧，只要係同嗰個本身嗰個 event 嗰個例如600公里個總距離係5% 以內嘅話啦，係唔會就個時間嘅，因為我哋大概30公里都要2個鐘頭左右啦。以平常咁15公里咁計，咁即係話你臨尾嗰個 CP 咧係突然間要追2粒鐘嘅咯，咁就如果你冇準備嘅話咧係會好大鑊嘅，咁所以咧順便講一講俾大家聽，咁但係我哋而家咧就要捱埋咧你最唔願意踩嗰30公里啦。而家咧其實好接近終點啦，都唔係好接近20幾 K 啦。咁但係咧就已經入咗廣州呢個城市啦，咁所以咧周圍都好多車啦，啲路況都好複雜咯，好似呢度咁樣，可能平時出咗去出邊，但係你睇下好鬼多車，亦都好多呢啲重型嘅車，所以咧入邊呢度咧就會安全少少啦。但係入嚟呢度面對嘅第二個問題就係好多呢啲障礙物嘅都。咁所以快唔到咯，承接翻頭先所講嘅就係超咗距離佢唔會保持俾你之外啦，再遇着呢啲踩唔得快嘅路段咧，都真係如果時間講就真係幾大壓力㗎。哇！呢陣等咗好耐咯，佢呢度係不准左轉嘅，我哋咧就要咧停低啦，跟呢啲電瓶車一樣啦。就攝過去對面，咁啊攝過去對面咧，咁就入呢條小路。哇！好多水氹，其實咁樣咧，一辣樹咁樣係幾靚嘅。哇！突然間要踩呢啲路啊，真瓜火啊！道路嚴重水浸，哇！仆街啦！佢真係唔停喎。哇！好彩啫，又要捐隧道啦。臨尾咧，最冇人想踩過30-40 K 啦。哇！全部啲路都係快唔到啊！係啊，水氹啊，路爛啊，曲折啊，乜都有啊。而家咁樣，哇！呢個汪洋大海係會唔會真係壞咗車啊？係，佢係壞咗車，吊緊車。哇！大家出去多啲好突發嘅事情啊！呢度啊，水浸啦，前邊有架車疑似死咗火啦。所以而家 call 個車啦，頭先有架車即刻 U-turn 啦，我哋嘗試咁樣行田嗰度過去避開嗰個水氹啦。因為我哋見到中間啲嘢浮咧係好深，好危險。我希望唔知有冇機會見得到有人嘗試。咦？有人嘗試咯喎！嚟料啦！喂，哇！哇 ！SUV 掂唔掂？哇！啲浪㗎，哇！揸船㗎喎！哇！啲浪飲緊過嚟啦，走啦！哇！啲浪，哇！好啦，好，我哋跟住啲當地人行上去先。哇！你見到哇，裏邊啲泥應該係爛晒㗎啦。如果我哋碌過去，肯定即刻絕住喺中間㗎。
喂，你拍緊，你拍啊！好啦，mountain鞋嘅優勢發揮咗啦，佢哋 wall by lock 過唔到嘅嗰啲泥路，我就 mountain lock 過咗啦。OK， 我記得呢條路啦，上次中樂潭300應該呢條路就係臨尾嗰段啊，我估而家都係啩。直去啊，直去！好啦，終於有返街燈啦。頭先嗰啲又多車又黑啦，啲車尾燈啊，或者頭先我有啲車頭燈啊，全部咧令到個視覺咧更加黑啊！要校到啲頭燈更加光啦，先至睇到條路啊！如果唔係，淨係見到對面盞車頭燈或者啲車嘅車尾燈咯。好啦，頭先200幾火咁，跟住有喎，都嘅幾喘氣。咁啊，而家咧就得翻咧1點幾公里啦，終點在望啦。OK， 而家我哋咧翻到嚟呢個慶達廣場啦，左手邊就係我哋終點嘅位置啦。爆胎喎！推過去啦，有幾多啊？就咁嗰度咯，終點咯，左手邊。好啦，呢度右轉就係啦，睇清楚。因為好黑 ，OK， 好啦，到啦，終於完成啦。咁啊，呢場活動啦，原本預計啦，都係一架比較容易嘅600啦。咁事實上咧，都係嗰個爬升都唔算多嘅，其實好多都平路嚟嘅。炎熱嘅情況就當然㗎啦，咁啊最後終都冇落過暴雨，都係落一陣間咁樣啦。但係估唔到臨尾嗰啲路啦，咁刁鑽啦，咁多瓜火啦，其實最後都30 K， 真係本身你已經唔想踩到30 K， 之後仲要咁刁鑽，仲要咁泥路，仲要水浸，咁真係好難玩。完成咗之後就攞埋個認證啦，咁啊之後咧我哋就翻去沖涼咧，咁就再食慶功宴啦。因為我覺得呢對鞋上嚟嘅，所以咧我諗我需要處理埋對鞋啦，咁先至去食飯啊。如果唔係趕唔切，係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各位。